跟住咧，我會講下決賽嗰5位先知嘅時代背景嘅。喺呢個時候咧，北國以色列咧已經係亡咗國㗎啦。咁啊，剩翻南國嘅猶大啦。咁佢哋嘅王就係即係分別係呢一啲啦。咁有啲王咧係好嘅咁啊，大家喺聖經度都會睇到。咁咧有啲王咧係好差嘅咁樣咯咁就講到咧有另外一位好嘅王咧，就係約西亞啦。大家咧睇翻和合本嗰個書卷嘅簡介咧，西番雅書咧都睇到咧呢一個王咧，佢係想推行一個宗教改革嘅。咁咧相信咧西番雅喺呢個時候傳道咧，其實咧都鼓勵咗佢去禁止嗰啲百姓咧再瘋狂咁樣拜偶像咁樣啦。哈巴谷咧就喺藍色嘅呢一度啦，已經咧差唔多係南國猶大嘅末日嚟㗎啦因為呢一個時候咧亞述已經亡咗國，而興起咧另一個非常之強大嘅帝國就係巴比倫。巴比倫佢咧不斷咧去將以色列人咧就係擄走啦嘛，擄到去佢巴比倫嗰邊咧就去做俘虜啊等等咁樣嘅咧，可想而知佢個心裏邊係幾咁即係痛苦啊！望住咧自己嘅國家自己嘅人民咧不斷咁樣俾人殘害嘅。咁我哋睇翻哈巴谷書一個簡介啊，咁佢係一個好短嘅書卷啦。咁但係咧，佢因為見到咧世間上發生好多不公義嘅事咧，佢係即係不斷去同上帝去講數嘅咁咧佢咧就求上帝咧對呢個加勒底人作出一個懲罰咁樣，佢哋太衰啦。原來咧加勒底人咧都係亞伯拉罕嗰個兄弟有個拿鶴咧嗰啲子孫嚟嘅喎。咁聖經記載啦佢哋咧就係咧好叻咧，就係占卜占星行邪術咁樣嘅。佢哋咧係好昌盛嘅，即係好有文化嘅。咁多數咧就喺兩河流域嘅南部咯。咁我哋睇下個地圖，地中海，跟住咧以色列加勒底就大約喺呢一度啦。巴比倫佢哋個首都咧就喺呢一度啦。跟住介紹嘅兩個先知咧就係哈該同埋撒迦利亞，佢哋咧大約咧喺呢個時期咧就係出嚟侍奉嘅。呢陣時係發生咩事咧？南國猶大已經係滅亡咗㗎啦喺公元前586年俾巴比倫滅咗嘅。咁但係咧馬代波斯亦都係滅埋巴比倫。大家可能都記得㗎因為我哋好叻㗎嘛，個個都參加過聖經問答比賽係咪？仲記唔記得舊年咧我哋玩呢一個比賽嘅時候睇以斯拉記啊？咁我呢度咧 copy 翻少少當時嘅圖啦，係咪可能你都有少少印象即係嗰啲以色列人俾人擄走咗去巴比倫嗰度做苦工啦，做奴隸啦。但係波斯嗰個開國嘅嗰個皇帝啦，古列或者叫居魯士，佢咧採取一個懷柔嘅政策，佢咧就將呢啲被擄嘅人咧，佢哋可以翻自己鄉下去嗰度去復興佢個地方。咁喺公元前嘅呢度啲字好細538年咧就係第一批猶太人就翻去，跟住佢哋咧隔咗1年咧就開始重建聖殿，記唔記得啊？咁但係咧因為咧有人咧蝦佢哋嗰啲當地嘅百姓，嗰啲當地人咧就係蝦佢唔俾佢哋起，於是乎就停晒係咪？咁停咗大約17年咁跟住咧去到516年咧先至再重建翻。咁後尾咧就係好快手啦即係呢個好快手幾年咧就搞掂咗啦咁樣。大家都記得呵。哈該同埋撒迦利亞咧就係喺呢一個時候上帝興起佢嘅。哈該就好簡單啦，好短嘅啫，嗰個哈該書就係叫佢哋咧要剛強勇敢啊嘛快啲起翻好個聖殿啦咁樣。咁撒迦利亞咧佢就有14章嘅，就講嘅內容就再多啲，仲講多啲咧一啲即係預示未來彌賽亞咧會嚟即係拯救我哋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個時代背景啦。
最後一位馬拉基書嚇，咁咧喺呢一個表都表達唔到出嚟啊。咁但係我估咧，大家對馬拉基書咧都係比較熟悉嘅喎，喺咁多位小先知之中，因為咧佢嘅教訓咧係好發人心省嘅嚇。佢主要係針對嗰陣時嘅即係以色列人，雖然咧係起返好聖殿啦，亦都有陣時咧會去崇拜，會去獻祭，但係咧做嘅嘢咧都係咧求求其其嘅嚇。咁咧仲好似咧喺度埋怨上帝好似咧就係、比如啦嚇，兩夫妻喺度咧互相數對方嘅有啲乜嘢做得唔夠好啊咁。咁我唔喺度多講啦。咁啊，希望咧你哋可以係好好準備，到時咧好好享受呢一個小遊戲嘅。加油啊！